搏命嗰時搏命，你死就死咯，你踩行咁咯。因為你後生你就睇到佢啤嘅，咁有啊，冇啊，而家唔得啊嘛。佢就而家打波就話，唉，我都唔知咁打唔打到，唔知啊，真係唔知。以前我咪攞起波攬上手，個波一 fit 咧，我哋可以一條打到好低嘅。而家唔係啊，屌你又炸又鬆，我唔打嘢。第三門已經曉啦。我而家4門我唞氣㗎，唞氣㗎。我而家咪曉啊！如果對手唔逼你咧，你專做好啲。哇！睇完你真係扯氣㗎。係啊，所以話，年紀大真係唔到你拗㗎啦。鬧啊！老真係老。有啲人唔好喎。邊個話我真係唔認嘅？一年唔同一年啊！好多唔認啊！一年唔同一年。你今年仲好好，出年就冧啊！即係嗰個體能就冧。係啊。我諗啊！我朋友喺英國啊，1年咋，嗰個平均分跌得幾緊要？你係咪嗰個肥佬啊？唔係，嗰個打玩翻兜嘅。你嗰個肥佬已經係冇啦，佢咗啦，死咗，衰咗啦已經。邊夠班打有啊，而家都揦我唔贏。即係我懶得我可以睇打，我話你手，即係我眼中嘅手170零啦，170零嘅。喺香港打我唔知，香港你打180比盡100啦，比盡100啦。唔係喺嗰邊打21㗎。嗰邊可能我25咧。咁我唔知啊，總之嗰邊21啦。可能25咧，你咁你手波你出得手，我睇睇唔得手嘅。你咁樣手翻睇你，你打咗200，你冇玩啦。你爭我得啊，你爭2班以上啦，即係2班以上啦。我唔係好臭啊，2班以上。點知開啲咩靚咧？開啲靚嘅聖誕樹，嗰啲又得埋，啲又得。哦，咁啊得埋。咁啊係啊，嗰邊啲友真係靚啲啊，真係好老實。你去2班我唔知班啦嘛，你2班我唔知班啦嘛。咁啊係啊，嗱嗰邊有靚好多啊。除非你有開咗手同有得唔同咧，你錯千零拎，都落手你201啦，再打耐啲230啦已經。唔係，你都聽人去打左，如果類似咩左手啊？反西嘅，左手反隻 back 咁除非你左邊同右邊拎唔同嘅。一定啊，通常都係嘅，如果你人多即係打。太大變化。係啊，你左邊就打橫衝，右邊又使到埋你嘅，咁邊個應該？打得左邊就點都着數啲嘅。係，唔係即我真係着數嘅。啲嘅。喺嗰邊鬼佬都係喺個地方，我係打左打啊嘛，邊個打？咁反打。但係嗰邊啲鬼佬都話㗎，左手係着數過右手好多。正常咧，係正常。因為正常，跟住喺度投訴啊，喺度即係我哋打比賽嘛，喺度投訴啊，跟住同嗰個主辦機構，咁人哋個主辦機構話：你可以打左手，點解唔打左手啫？你打左手咪冇咯，咪益到你咯。你投咩數啫？佢話我不嬲咁做。唔係唔打左手唔緊要，打翻兜啫嘛。嗱，你可以打反，即係嘅意思係可以反你兜翻落咁可以打。你喺左邊落波你咪可以嘅意思啦。佢即刻唔好出聲咯，唔係俾人跟成班我打左手咪冇得講㗎。係正常啊，拎係開咗，你諗辦法打。唔係咯，你覺得左手？拜拜啦。拜拜。啊，你走啦咩？走啊！呢度翻去瞓覺。你喺呢度住嘅咩？唔係，我嚟呢度食飯。哦，我翻元朗。